開頭呢，就去到一個 start game 啦，跟住就可以入到隻 game 啦。跟住入咗去呢，之後就呢個就係我嘅 demo gameplay 啦。我就執咗個錢包，跟住就有啲時間幫我加咗。跟住我就而家行緊去揾嗰個電話，跟住就可以入到個商場，再成功過關。呢個又係錢包，咁又可以加時間。呢個都係錢包，可以加多啲時間再。之後我而家就見到個電話啦，跟住我就行過去電話嗰度，執咗個電話佢，咁就會顯示咗喺血量嗰個位度。跟住而家就揾下個商場喺邊啦，跟住個商場原來就喺前面，咁就行過去。跟住就行，一路行就行到去個商場嗰度啦。之後入咗去呢，個時間就計時呢就停咗，跟住呢就贏咗啦。跟住呢度呢就係俾殭屍打呢，佢就會扣血啦。左邊嗰啲紅色有一粒就會減晒之後呢，就會輸咗啦。跟住呢度就係時間啦。如果時間呢唔夠呢，咁同樣都係會輸嘅。最後就係呢個 credit skin， 咁就帶咗啲我嘅 credit skin 上去啦。